一間超大膽嘅雞煲檔，開親都係喺天河馬場呢啲高檔地方，用嘅仲要係300日嘅靚雞，重點係價格仲要唔貴喎。大鳳仙雞煲開到嚟天河南啦，聽講啊使咗成嚿水開㗎，睇下咩料先。哇，你睇下新店開業㗎，6點幾啊，幾好生意啊，好誇張啊！喺一入門口呢邊咧就係一個明檔現切嘅斬雞房，跟住咧你會見到你現落單嘅雞咧，師傅喺度手起刀落現切緊嘅，而且個師傅咧切到起晒煙咁樣。呢邊咧就係明檔廚房，哇！你睇裏邊好鑊氣㗎。今日我點嘅呢台餸啊，係個廣州人都行唔喐啊！哇！你睇下唔會水汪汪㗎，唔係黃偉傑整㗎。啫鮮雞皇，邊個懂呢種咧？外邊金黃焦脆，跟住裏邊仲標住汁嘅啫煲嘅含金量，好香雞味咯。佢雞肉咧係唔容易嚼㗎嚇，但係真係好香。每次嚟都一定會點嘅起片脆皮雞，佢哋呢隻雞啊係養足300日嘅鮮雞嚟㗎。你睇下金黃嘅雞皮同埋雞油，唔需要我講吧，你都會睇得出呢隻雞究竟有幾靚。雞骨咧就先熬湯，雞肉再淥幾秒。鮮雞同埋雞乸同雞項咧係肯定有分別嘅。佢啲雞肉係好結實、好飽滿，但係唔會韌啊。跟住雞皮咧好脆，成個口感係好豐富嘅，而且特別香雞味。嗱，幾條麻甩撈過嚟咧，一定要試下呢個發發聲嘅雞子生蠔。最後呢啖石橄欖雞子生蠔湯，邊個頂得住？嗱，佢哋而家新店開業咧，視頻下方係有好多開業優惠團購嘅，mark低佢，週末過嚟天河逛街就食埋呢餐先減肥啦。喂，好似唔記得點關注喎。